哇，仲有咖喱頭啊！哎呀， Hello，粉絲們，我係 Rose，歡迎你嚟品嚐我嘅超過30年嘅古早味咖喱麵。Hello Rose 姐，你好，你好。哇，今日咧有機會咧品嚐到你嘅咖喱麵咧，實至名歸，30年嘅味道，真係嗌做古早味啦，啊 ！OK， 咁我知道咧，你未做咖喱麵咧，你係做盛行嘅。頭髮嘅，做 salon 嘅，你唔做 salon 你就諗到你中意食所以你就諗到開一個茶室啦。嗰個茶室嗌咩茶室？金河茶室。聽講嗰度以前係好旺嘅喎。係啊，嗰度以前好旺。嗱，咁咧我就知道咧嗰陣時就開始你嘅咖喱麵係咪？係。點知你冇諗到你嘅咖喱麵咁多人中意食？係啦。咁越做就越好生意啦。咁啊做咗幾多年喺嗰度？做咗15年啦。做咗15年啦。咁咧揾咗係人生嘅第一桶金。咁咧就冇咗健康啦。醫生同佢講唔好太蓬勃，結果咧蓬勃又要去休息啦。咁咧佢就休息咗一排。咁咧而家咧就恭喜招拉嘅朋友啦。而家係嚟到大同花園嘅大鼻係咪啊？大鼻魚頭咧，咁咧你呢度可以食到 Rose 嘅古早味咖喱麵啦，食嘅。係啊，我3點幾就起身㗎啦，嚟到度4點幾，我想嗰啲材料啊，嗰啲咖喱末啊，嗰啲嘢全部咖喱頭要煮開一鑊嘅咖喱頭，嗰個材料係10幾樣嘅材料。10幾樣嘅對你嘅秘製材料。材料10幾樣，加住我煮嘅鐘點最少3到4個鐘頭入。我3、4粒鐘咁耐㗎。3、4個鐘。哦。好耐時間炒佢3、4樣。哦，咁個咖喱頭大概用1個禮拜咯，又要再炒過㗎啦。係啊，個幾禮拜就要炒。OK，咁你嘅咖喱麵入邊有咩材料？而家暫時係放住白雞。有白雞。可以放嗰啲用料咯，用料就係好嘅用料。係。有得選擇咯，俾客仔。哦，即係可以自由性啦。可以自由性。咁你嘅咖喱麵係賣10溝，細嘅，大嘅12溝啫。係啊。哇，價錢唔錯咧，至埋我食到大碗咧。不過最緊要係咖喱麵咧，係一食落係帶嗰種好開胃嘅酸味，所以咧，我覺得咧，你至話俾咗個馬拉盞個檸檬，我覺得都唔需要用啦，已經係好夠味咗啦。嗰個湯你會追嘅。Rose 嘅咖喱咧，我覺得應該招拉人都會中意㗎啦。希望啦。有咩咧食到啱唔啱咧？好個人口味嘅，你可以提點Rose。咁你緊要咧通過美食同你哋結交朋友。OK，所以最緊要恭祝你咧生意興隆。OK，好，拜拜。